時擁有香居同美人係無數男士嘅夢想，而許廷鏗、胡鴻鈞同鄭俊弘終於唔使得個恨字啦。事關呢日佢哋繼續為2015香港小姐競選主題曲《一夜成名》拍攝 MV 時，除咗有12位佳麗相伴之外，仲有一架紅色名貴跑車做道具添，真係齋聽都覺得好興奮啊！聽到個名都好開心啊！即係一個紅色跑車，又加12位佳麗，紅色太勁。OK，我哋啦。其實都靚人配靚車啦，咁多港姐喺度，咁啊，我哋喺度就做司機啦。先我都有幸一睹佢嘅風采，同埋聽到佢係頭先佢喺隔離就係啦。咁啊，陣間我就會揸佢翻屋企噶啦。好想擁有添。係咯，佢會揸佢翻屋企，跟住幫我洗完之後擺翻喺屋企噶啦。你啊，佢冇用唔揸車嘅。唔係佢哋呢個目標幾多啊？真係，你想買樓先定係買車先啊？我又問我當然買樓先喎，真係咪啊係我又真好值啲啊係。其實我對車又未算話太有呢個慾望去追求嘅，不過當然見到靚車都想掂下嘅。咁掂下。雖然三子對拍 MV 已經可以話係經驗豐富，但係佢哋都依然覺得呢次係一個挑戰啊！對我哋嚟講，今次都係第一次拍 MV，即係拍一啲快歌嘅 MV 咧。確實地要求嘅嘢唔同嘅，真係要追求啲動感啊，一啲動作好 sharp 啊，好跟到個拍子啊。因為我哋都比較少啊快歌，咁但係今次我覺得大家一齊去嘗試啲新嘢係幾特別幾過癮嘅。你哋咧？你哋會唔會覺得都好正？其實我係第一次拍 MV 有咁多人嘅 MV，通常都係我自己一個啊。第一次有咁多個女仔拍 MV，係咯12個咁多。之前成日話點解成日都冇女主角嘅，而家就有12個啦。你之前都少㗎，我之前都比較少一嚟俾12個你啦，係啦，好犀利，幾開心。係啦，今次就即係之前 Jenny 啦、楊志俊嘅時候，咁今次就有12個係啦。你咧係咪滿足晒你啲慾望啊都？我就好彩嘅，我基本上每一個 MV 都會有啲 partner 嘅，咁所以就今次呢12個都係留翻俾即係同佢哋一齊啊。